喂，你咁樣做人唔得喎，你有冇搞錯？你嗰日同你講兜口兜面講埋點樣做，5萬蚊一個月，你自己講，你自己話你嘅定期8月開嘅，有200萬喺嗰度，200萬點解俾唔到咧？又唔係一次過要你俾嘅，你每個月，我都即日同你講，我即日飲完茶打到俾 A 獎，我已經認撚咗張單，簽撚咗咯喎，簽撚咗，琴日同人簽嘅喎，我點俾人啊咁樣？我唔係嗰日認張單，我使乜你嗰日唔俾你走坐低認咗條數去啫 ？Make sure 你係認咗條數，點樣俾錢法？我仲同你講埋，好彩有阿 Lucia 人證啫，聽埋話點俾嘅啦。講到明即刻完咗山茶，我即刻同佢講嘅啦，即刻認緊上去。好壞嘅消息啊，我先。今日公司喺街嗰度，喺街啊？咩事咧？你講啦。你永遠打親嚟都係趕住我㗎啦，你講繼續。我唔係趕住你，我同你講公司。你係趕住緊我。唔係公司今日咧就決定咗，我冇得續約㗎啦。咁樣咧，而家咧我幫你哋交租最多交租啦，你繼續出咗屎橋啦。唔係屎橋啊！你快啲！突然之間咁多嘢發生嘅。你快啲搬翻去碧別水嗰度。好多嘢，我話搬二本道係要搬錢。我上次星期日同你講，我一早好老實同你講，我嚟緊要做啲咩？我孭咗48萬賺，每個月要幾多錢？我搬咗去之後可以 cut 幾多錢？我俾我張冰即刻還之後可以 cut 幾多錢？喂，同我講所有嘢。聽我講先，你快啲揾份嘢做啦！我之前唔講我冇嘅。快啲揾份，你唔該你哋成日啦，攞今日現實去睇下啦。我係乜嘢？我冇學歷，連高中畢業學歷都冇。我幾多歲？45歲，出去做 sales 都唔使因為冇。你兩公婆都唔做嘢，點養你咧？不過唔做嘢，你成日仆街，你成日講呢啲。